今日會分享一個我最近出街成日都會化嘅一個日常妝嘅。咁入邊大部分用嘅產品呢，都係偏向平價方面嘅，咁希望會幫到大家啦。呢支 The Balm 嘅面霜我已經用咗3個禮拜㗎啦，咁佢就控油同埋保濕效果我都覺得 OK 嘅，但我最中意呢，就係佢個質地上到面呢係超級快吸收嘅，基本上搽完塊面已經吸收晒㗎啦，而且個感覺係好舒服咯，而且佢仲有好香嘅雲呢拿味添，咁我最近化妝呢都係 keep 住用佢嘅。呢支粉底我真係大力推介，平時化完妝呢，大約2-3個鐘我個鼻已經泛濫㗎啦啲油，但係我用咗呢個之後呢，大約7-8個鐘呢，都會出油嘅，但係真係少咗一大半咯。咁佢嘅質地係類似粉底霜咁樣，係好結身嘅，咁但係都唔會話好乾，係好少就推走勻成塊面啦，而且佢個遮瑕度呢，係都頗高，係都算好高下嘅。而且佢都算係真係好平嘅產品嚟㗎啦，100蚊嘅啫。咁呢個夏天冇咗佢，我真係唔知點算。遮瑕方面照舊The Balm同埋 NYX， 咁冇轉過，唔多講啦。上水粉呢個動作我真係最近先做嘅啫，因為天氣實在太熱啦，而且我黑眼圈都越遮越厚啊，所以就點都要用水粉壓一壓佢嘅。咁我習慣呢，就係壓咗勁大劈落去，等佢白咗一笪之後呢，再用個掃呢掃翻走多餘嘅粉去嘅。咁水粉照佢係用翻 Cybercolor 呢一隻水粉啦，我中意佢就係因為佢透明質，而且粉質係極度優勢嘅。咁但係價錢方面佢就唔算係平價嘢啦。眉毛呢，我一樣都係用翻12蚊店嘅眉筆嘅，因為又平又好用，呢支已經係第2支嚟噶啦。咁我略略講下平時係點畫眉噶啦，咁我就會咧框翻一個自己今次想要嘅眉型先嘅。咁今次我就會畫一個比較一字眉嘅眉型啦。框完之後呢，我就會先上咗中段同埋尾部嘅顏色先啦。咁眉頭部分呢，我就會好輕力咁樣上嘅，然後再用後邊個刷慢慢咁樣擦翻鬆條眉佢。擦完之後睇下邊啲位淺色咗，補翻佢就 OK 啦。其實我條眉係細個釘咗2次眉環，所以有個疤喺度。跟住有推介呢，就係呢個眼影啦。咁推介原因就係因為佢好平咧，60蚊嘅啫，而且顏色都好實用啦。但係唯一嘅缺點就係呢，上到眼嘅顏色同你而家眼見嘅顏色係唔一樣嘅。首先我呢個肉色呢，畫喺臥蠶嘅位置啦，再用呢個啡色呢，畫翻臥蠶嗰條痕出嚟，令個臥蠶更加突出嘅。係唔好意思，我化妝嘅次序有啲亂嘅，係攞翻頭先嗰個肉色呢，掃翻喺上眼蓋中間嘅位置啦。咁大家都見到呢，係肉色嚟噶嘛，但係上到眼係變咗一個類似珠光白色咁樣樣，所以個色差其實都幾大下嘅。跟住再用呢個香檳色呢，搽喺眼頭嘅位置啦。最後攞翻呢個深啡色呢，掃喺眼尾嘅位置，又係由外向內咁樣掃嘅。咁樣出嚟嘅效果呢，就會好立體噶啦。我自從有咗呢盒眼影呢，都冇用過眼線筆啦，因為佢呢個黑色眼影呢，上到眼好實色啊，就好似用咗眼線筆畫眼線咁樣樣，所以我就好中意咯。咁我都係貼住自己眼型去畫翻條眼線嘅啫，眼尾呢就拉出少少向下垂嘅，眼頭都係貼翻住隻眼呢畫翻少少咁樣樣。下眼線呢就用呢個灰啡色，好混淆啊啲顏色我唔知啦。咁就係咁樣一筆一筆向下咁樣掃嘅，就唔係話一條拉過去咁樣樣。咁樣一筆一筆嘅效果就自然啲。咁順手又攞埋頭先個肉色呢去打埋個光影啦，咁個效果都幾自然噶喎。咁有啲眼影跌咗落下邊呢，就用翻個垃圾掃呢掃翻走佢嘅。咁我今次用緊呢一套掃呢，又平又正，幾蚊一支嘅啫。咁就下次呢，會同翻大家分享下呢一套掃嘅。睫毛膏一直都係用緊佢嘅，咁我就唔多講啦。胭脂我就隨手立起咗12蚊店嘅胭脂嘅，咁都 OK 好用噶。咁今次呢個妝呢，就化完噶啦。其實呢個上眼影嘅方法呢，其實好多 YouTuber 呢都分享過噶啦。咁就其實今次條片主要係想分享下我最近用緊啲咩產品啦。咁但係呢個的確係我最近嘅日常妝嚟嘅。咁希望大家中意今次呢個妝同埋呢個分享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OK，我而家係要趕住去睇我男朋友踢波嘅，但係呢，佢而家踢8點，依家已經8點啦，所以我要勁快咁出門口啦。睇唔到嘅，你呢個角度好恐怖。點解啊？
哦，終於都踢完啦！啱啱搭巴士落車嗰陣時問司機咧，呢個長沙灣遊樂場點樣去嘛？跟住佢答完我點樣去之後，佢好天真咁樣問我今日化妝舞會咩咁樣樣喎？哦，今日好似化妝舞會咩？一啲都唔似咯。我依家夜晚凌晨1點翻嚟鋪頭，咁我鋪頭到底點去嘅咧？但係咧，依家咧因為咧已經落咗閘啦，個出口落咗閘。咁平時咧就係下邊係3樓，上呢條電梯，跟住電梯落咗閘。咁上完條電梯咧，跟住咧就到㗎啦，喺個電梯後嘅啫。不步。跟住依家佢哋喺度執緊貨，我就喺度冇嘢做。呢度賣 con 嘅，跟住咧呢度咧有部機咧係可以咧，係可以咧俾人哋揀啲款嘅，但係冇電咯，冇晒電咯，即係可以俾人哋碌嗰啲款啦。跟住呢度咧有個假眼喺度，可以咧擺啲 con 落去試嘅。跟住有 con 水，呢啲係格仔鋪嚟，俾人哋寄埋啦。呢個係點玩嘅咧？我哋示範下先。就係咁噶啦，係咪好方便咧？